香港係有好多天然嘅食材，我揀咗4個香港獨特嘅大自然風景，做我今次同香港航空合作嘅主題。我係鍾志強師傅，係東涌喜來登酒店彩怡軒嘅行政總廚。喺做菜裏邊要刀工啦，點樣控制個火候，喺佢個最佳嘅狀態裏邊，去到客人面前咁先至夠香夠好味啦。將香港嘅味道帶上飛機上邊咧，就一定有難度啦。大嶼山咧，佢海上嘅資源咧就比較豐富啦。今次我揀咗蠔油咧，處理嘅方法咧就輕輕浸一浸水啦，又唔可以浸得太耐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冇晒味啦。搣到衣嘅情況下咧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咧，佢裏邊咧條中骨咧一定要處理得乾淨啲啦，因為上飛機啊唔可以有呢個中骨嘅。揀海味做飛機餐咧，呢個係好大膽嘅嘗試啦。我哋發花膠嘅時候咧，炆燉扣啦，點樣為之炆燉扣咧？先蒸啫，我哋為之係燉嘅意思啦。蒸完浸冰水，再炆砂煲裏邊咧，再炆入味啦，再扣咧就會回鑊啦。我哋會再落翻鑊嗰度，鑊上芡咁樣去煮腍嗰個花膠啦。大部分咧，我哋揀呢啲食材咧，都係水上人家佢嘅家庭餸啦，加入咗我哋唔同創新嘅元素啦，所以我就用咗蜂蜜嚟炆蘿蔔牛辣條啦。蜂蜜咧就唔可以即刻一齊落啦，因為佢會有酸味啦。咁我哋咧會去到最後咧，差唔多炆好之後，我哋先至擺落去啦，又可以令到佢提鮮啦。咁我哋一係唔做啦，我哋一做就做好佢啦，我哋帶到呢個香港正宗嘅味道俾乘客啦。今次嘅合作唔止係一餐飯，更加係乘客香港大自然嘅一個連結。我哋嘅團隊希望透過有香港特色嘅天然食材，俾香港航空嘅乘客體驗傳統又創新嘅香港味道。無論飛到邊度，你都掛住香港嘅味道。